你後面翻工你又租呢度啦係嘛？呢度咩都冇噶喎。城中村係咁噶啦。你使唔使買啲咩碗碗碟碟翻嚟啊？得閒自己煮下飯啊嘛。之後買緊啦，我唔知買玻璃好定係買陶瓷好啊。而家梗係買不鏽鋼啦。不鏽鋼？梗係啦，不鏽鋼最襟用噶啦，又輕平又跌唔爛，仲要唔驚佢生鏽啊！屋企嗰個不鏽鋼妹仔啊，你出世嘅時候就買㗎，你老豆而家仲攞嚟沖緊茶，你話幾襟用啊？不鏽鋼好啊！我仲想買兩張被啊！你買兩張拉屎咪得咯，你一張厚嘅，一張薄嘅，薄嘅就夏天冚，厚嘅就冬天冚，冷起嚟就兩張一齊冚。屋企張拉屎啊，你出世就冚到而家，一樣咁軟熟，一樣咁舒服，一啲事都冇。除咗洗嘅時候撈教啲之外，呢啲問題都冇。拉屎好啊！我仲想買幾張凳咧，費事有朋友嚟啊！你買幾張膠凳咪得咯，嗰啲紅色膠凳啊最啱㗎啦，乜塑料嘢用唔壞嘅，跌起身嚟又放邊度都得。你有啲咩肥仔朋友嚟啊，兩張疊埋一齊俾佢坐，根本就坐唔壞嘅。屋企嗰幾張嘢啊，坐咗咁多年，除咗甩色之外，一啲事都冇。膠凳好啊，用唔壞啊！我咪買到個風扇仔差唔多啦。哎呀，風扇唔使買啦，攞屋企嗰把過嚟俾你咪得咯，用咗幾廿年啊，都未壞過，一樣咁夠力啊！買乜鬼嘢啊？我哋咁講，好似屋企啲嘢都係用唔壞嘅喎。哎，梗係啦，你喺屋企啲嘢咩風扇啊、風筒啊、電飯煲啊、冰箱啊、空調啊，仲有啲紅木梳化，呢樣嘢唔係你一出世就喺度啦，用到而家咁多年啦，一啲事都冇。哎，你老豆部車都係啊，咁多年都冇入過修理廠啊，到時留俾你個仔開都仲得啊！廣州人買嘢咧就冇咁多咩 3D 花碌嘅，咩都係假嘅，襟用就係真嘅，用唔壞就最好㗎啦。